晒啊！全部都我俾嘅。係啊，阿媽吹到啊！幾個月啊？中六四九啊，分啲嚟啊！中六四九嗰時。唉，家姐呢個好少餐嘅，你知啦。你細佬你會唔好計啊？無事獻殷勤。個個係㗎。哦，阿媽啦，我就佢先。你剝咗邊啲啦？呢度啊，嗰啲諗嘢。你個仔有心啦，已經係。梗係有心啦。我嗰啲打俾我喎。不過求其咗少少，又冇金箔，又冇燕窩。我媽膽固醇高啊！仲金箔又燕窩，阿媽有成啱攞出嚟啊，晒啊！試得多家姐一下。係咁，試得多跟住我哋做。嚇你切個位。食啖啊，大姨。食啖大姨有冇？我食啖先。哎要啊，你食啖大姨啊？有冇影相？影緊啦有啊，影緊 video 而家。貴啦。梗係要啊，咁細個都唔食。利是俾你先得㗎嘛。得啦，你呢啲人嘅新年會做㗎啦。切咗啦。你先就俾我㗎。係啦，中意食大啲。小塊，集啲小塊得㗎啦，唔好咁多住，要嘅再挑食啦。係啊，車我咁鬼死大隻上山頂我都驚啊！咩心嘅？